係141方嘅4房戶型嚟嘅。咁呢一套4房咧，租金大家可唔可以估到依家租幾錢啊？租6001蚊，啱啱同業主通過電話同佢傾過噶啦。咁如果係有好啲嘅租客啊，租金咧都可以租平啲嘅啊，6001蚊啊，唔包管理費嘅。租位咧，車位咧係300蚊一個月。全屋咧都係啱收樓冇幾耐嘅，啊啱收樓咧唔到2年時間。啊業主咧，因為佢樓咧喺珠海都幾多套嘅，所以咧佢呢套咧都係買嚟作為收租咯。啊平時都唔經常翻嚟住噶啦，而家啊都係業主咧都係澳門人嚟嘅。咁可以睇翻咧呢一套141方咧係4房嚟嘅，租金係6001蚊啊！大家記住嗱，配咗一個大陽台嘅。咁咧餐廳前面咧都帶咗一個生活陽台嘅。咁我都比較中意呢一個大陽台啦。平時放2張凳係嘛，喺度飲下茶，睇下呢個景啊，山景。雖然咧冇位景，但係咧畢竟有個山景都幾舒服啊！啊樓咧都唔會話全部密密麻麻啊，因為咧樓下咧大家有冇睇見啊？呢一個雙月咧都佈置開咗咧，都好方便嘅啊！華發世界雲山咧，翻廣州口岸都好方便㗎，8分鐘坐車8分鐘，打車都係講緊9蚊雞咯。頭先我睇咗一下，咁呢一套142方咧就做得到相當唔錯嘅，都係可以做到咗獨門獨戶嘅，大戶人家咧先有呢啲感覺㗎啊！嗱，呢個門咧都係非凡一般啊，都係做咗一個200開嘅子母門嘅。入門口咧呢啲鞋櫃啊都係有噶啦，俾到大家嘅。咁咧入左手邊咧都係做咗一個書房啦。呢間房咧都係連通一個生活陽台嘅。6001蚊，押二付一。係咩叫押二付一咧？喺我哋珠海咧，通常咧租房咧，即係你需要俾2個月租金，跟住仲需要咧俾多1個月嘅租金，就係叫押二付一啦。啊，唔知你哋香港嗰邊咧係點樣啦？反正我哋珠海咧需要俾2個月租金，俾房東嗰邊壓住，跟住咧每個月咁樣交咯。啊，咁啊叫押二付一啦。嗱呢邊咧就係生活露台啦。嗱前邊咧就係環宇城啦，過去都好方便嘅。華發商都喺隔離，翻廣州口岸咧就揸車就8、9分鐘咯。啊，因為呢個小區咧係經過 Kelvin 啊篩選出嚟嘅，俾大家嘅優選嘅，即係大家咧即係暫時唔會咁快買，想租一套嘅，咁咧 Kelvin 咧建議大家都可以裝呢個世界雲山嗱，同埋咧話全屋智能嘅控板咧，即係用起身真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全屋嘅開關咧同埋燈咧全部都喺呢度都可以控制噶啦。跟住咧入嚟咧，我哋可以感受下呢個廚房142方咧，佢個廚房咧都空間相當唔錯嘅，都係膠標嚟噶啦，用嘅品牌咧都係西門子嘅，所以咧呢個華發今次嘅膠標咧都做得幾高嘅，包括佢都配咗一個洗碗機啦啊，洗碗機都有噶，6001蚊一個月啊！呢一套142方嘅4房，全屋都係帶有空調嘅啊，而且仲係南北通透嘅啊！我覺得即係喺廣州口岸咧租一套咁樣嘅單位，6001蚊都相對嚟講性價比好高咯，咁大。咁如果係3房嘅話咧，上一集我哋都介紹過噶啦，租金咧係4006蚊。上一集我哋介紹咗一套104方嘅3房2衛，租金咧係4661蚊。但係嗰套咧就配咗有家私嘅。咁呢一套嘅話咧，如果另外配家私咧，需要同業主嗰邊去傾啦。我哋呢咧上邊都帶咗一個600嘅，都可以用噶啦。咁到時咧，我哋水咧已經都有噶啦，開咗水噶啦。4間房4間房，每間房咧空間都唔錯嘅，都係帶有空調嘅每間房。呢間房咧就係睇環宇城嘅方向。咁呢間房咧就係睇山景啦。呢間房。我哋咧租房咧需要提供咩資料咧？一張身份證就 OK 噶啦，好簡單嘅。你當日簽約，當日就可以俾鎖匙你搬入嚟住噶啦。
呢個主人房咧，業主就買咗個衣櫃嘅。哇！呢一個142方嘅主人房嘅衞生間，居然仲有浴缸喎，係咪好奢華啊？哇！好奢侈啊！哇！我係覺得都係啊，喺珠海咧，你面積都要去到200方先有呢啲浴缸啊！居然呢一套142方嘅房都配咗一個浴缸，係咪好難得啊？哇！雙洗手盆啊，係喎，雙洗手盆喎。一人一個唔使6100，我覺得算係咁啦。好啦，今期咧呢一套142方嘅4房租金咧6100，我哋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大家咧如果即係暫時唔想咁快買咧，租咧都可以嘅啊，揾到 Kelvin。咁咧無論係你想租啊，定係買啊，或者係二手買賣啦，有關房嘅問題都可以盡管揾 Kelvin 啊 ，Kelvin 咧都可以幫你解決到嘅。咁咧加上咧，如果你租房嘅話咧，都可以辦居住證啦，都係辦醫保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今期呢一套142方嘅4房咧，我哋就講到呢度啦。咁大家咧如果想過嚟實地睇樓咧，我哋都會專車接送嘅。睇樓咧唔收任何費用嘅。咁今期嘅視頻就講到呢度啦。下一期我哋分享更多嘅樓盤啦，同埋美食以及珠海嘅生活點點俾到大家分享。咁講到呢度啦，下一期我哋再見啦，拜拜。